節目正式開始。首先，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到啊，駱應坤先生，我係咪好背光啊？我 OK 啊冇所，OK 啊，謂啦，都係咁靚仔依然。我屌，哦，求其啦，靚仔我老婆幾好服侍嘅，有宵夜噃食食乜嘢宵夜先？啲要晒俾你睇下。啊，夠啦夠哇啦，我先咩啦？杯見唔見到啊？麵啊，慢慢升上嚟，你就知係咩？杯麵咯，係啦，味道啊，哇！呢啲要係，考試合格仲要個，先有得食噶喎。你有面咁撚多仲有餸啊？燒鴨啊！哇！喂喂，得啦，唔好夾硬呃啦，孟婆哇！喂奶死呃，真係 誒，sweet 啊，阿嫂真係好啊，阿嫂。梗係好啦，幾廿萬一個月嘅大佬，唉，佢成日話，忍唔住，幾廿萬一個月，但係臨尾先計，哇，冇錯，仲要咁樣指我，想舉中指，辛苦嘛。啱啱開完工，哇，臨尾嗰個，屌睇到個名幾撚，令我有好撚多無限嘅想像空間，叫 Miyako，哇屌，跟！Miyako 住一個同 黑人嚟，Yumiko 差唔多樣，一個黑人嚟，嚇撚到我哋。黑好啊，你試過咩？食仲要夜晚見到黑人係嘛？唔笑睇佢唔啊！撚到，真係唔笑睇佢唔撚到，男定同埋女先？成有權唔係男嚟喎。唔係喎，笑我睇唔到佢對眼，唔笑就係睇到佢對眼嘅啫。有條件係飛嚟飛去嘅，屌你！佢兩隻烏蠅飛嚟飛去。佢呢度邊度嚟啊？俊，你屋企係嘛？屋企啊，屋企啊，你休息緊啊？而家定係晏啲開工住先？我未啊，未做嘢啊，停咗一排咯，哦，係啊，講下近況你又先啊，人係啊？執咗。你又使唔使又中間講一講啊？阿浩哥，嗱，我之前咧就同阿成講過咧，你前嗰排咧就患到個病咁樣，你需唔需要咁樣講一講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原來阿成唔知你患咗病嘅，我真係唔知啊。佢咁傾當然啦，開先知嘅。我問佢知唔知？通常都係咁，好難特係，登話俾人聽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即係我依嘢點用啊？阿料啊，唔係唔係點解我估唔到其他人都沙 K 冇手講啫，嘢？估唔到其他人都冇我提到啫。應該我係最後一個知啊，應該係啊係啊，我誒，過咗嚟先問佢嘅，因為好多人未知㗎，應該好多人都未知，估係啊。未必嘅。香港嗰啲一定知啦，係嘛？同埋知佢哋唔提啊嘛，即係好似上哦，唔會特登你同你個女食講。飯嗰次咁啊，阿基文提都冇提啊，跟住我提佢先至講咁樣咯，知道有啲忌諱嘅，你始咦？終都係但但唔知啊，但但係我女冇講我俾我聽喎。你個女都唔知，你個女應該唔知㗎，冇咩啲嘢㗎嚟噶？我講佢個。咩嚟噶？我咩嚟噶嘛？我講開英文，癌係乜嘢嚟噶？咁樣啲，岩士堂，係同你個女佢都唔佢知識我啦，佢知，佢唔識你咩？咁細個離開香港點會識我啫？識咩唔識？好多個都識。我成日會有時睇下啲相啊，成啊嗱，呢個係邊個？嗰個係邊個？佢又會問下我，呢個係邊個？嗰個係邊個？所以唔認得咯。吓，唔睇係唔係睇相咪唔認得咯，唔同樣，擺明兩個人嚟㗎啦。係咯，啲唔同，後生咗咁始終多啊嘛，始終阿 Jackie 唔同阿皮同阿安啊嘛，阿皮阿安我哋直頭係。日日玩咁滯啦，係嘛？樓上樓有下，我就少啲，因為我覺得而家講翻咧都係間時阿豪生啱啱生嗰時，我唔敢入阿豪屋企嘅，因為我屋企有養好多家點講啊，好多畜家禽、生喺屋企，我唔知自己有咩菌嘅其實，所以農嗰期場嚟嘅，阿豪啊，係啊，真係阿安出世嗰時頭嗰排我一真係唔費事係敢。嘛？一係有啲因為養啲動物我哋嗰啲嘢，係啊，你唔知噶嘛，成日都摸哦，佢，你又唔係話好衞生啊，啲摸完唔係鑊鑊洗手㗎，講真。唔係有時啲嘢就唔使咁咩嘅，有時唔係啲細路仔到都要開始對抗呢啲嘢噶啦，即係好似打出得世疫苗咁樣之後，啊！係啦係啦，你要帶到阿你啲菌皮出世，驚得俾佢，邊度驚得阿皮出世，咁多啊？阿皮出世，我哋除咗養魚就冇養嘢啦嘛，咁我夠姜上佢屋企啦。
哦，你而家有冇養嘢啊？咁而家我而家養好多嘢，都養好多嘢。由細到大都係唔知點解，不過停咗一排咯，又蜥蜴啊，又貓啊，又魚啊，哦，即係總之就啲粗生啲互相逼嗰啲，嗰啲咧，會養埋一齊嘅。通常都係粗啲貓要生啲。捉魚捉蜥蜴啊嘛，養埋一齊係幾過癮喎佢哋。搬咗都係同一層，就唔係39樓咯，即係間時係住阿豪隔離啊嘛，間時係啊，直頭隔咁同離隔一層嗰啲樣咯，近，咁樣同一近。層同一組嘅，你住39，佢係住39啊嘛嗰時，不過你唔介意我一路咁巧食嘢一路吹水啊？唔介意。點可以？屌我啲食相難睇啊！屌，除撚咗你冇食咪標，或者食添咪點解淋晒。點解影唔撚到我全全個樣啊？係得，你睇唔影到啊，睇到啊？睇到冇嘢啊。浪高電話咯，一係今日特登剃光頭同埋剃撚埋須啊！屌，喂唔睇 show 好睇啲啊！係嘛？屌阿豪又話我剃，阿 Tony 個撚樣又話我剃須啦！屌咁撚老佢啲須唔咁樣，夠密啊嘛，屌要幾但係佢要幾撚密？好撚似頭髮咁啦嘛。揾個鳩毛嗰啲。夠我乜？阿爾蓋達咁樣。喂阿料啲 show 係好似啲獅子仔咁咧，由呢度咁樣圍住多手條頸啊！咧。有陣時有須多手，成日剃塊面啊！屌我特登剃添啊！嗰陣時又唔見我有屌，係啊，一等撚住，真係㗎！我想我想特登戴眼鏡，我特撚登睇埋啲個電視機日咁屌樣。啊！屌唔使啦，而家睇 VR 嗰嚿嘢咁，懟撚到埋隻眼嗰度睇。電視又話唔知乜撚嘢6尺，要6尺嘅睇電視。而家係啦，掉撚住戴撚住咁頭度睇，應該正撚上個電視就撚翻我哋，你唔好搞撚到咁多輻射出嚟啊，大佬，係嘛？我 全部人工智能自己會褪㗎嘛個電視，褪一咪咯，陣會走，屌你走撚到 lift 口啊！點我人哋嗰啲一開到門，鼻蒙蒙嘅睇緊住個電視褪，你追撚住佢咪6尺範圍，你越追佢咪越走咯，會喐㗎嘛而家啲電視，咪會啊。真嘅話屌我！唔係你係講話佢喐嘅意思係佢放大放細啊，定係真係佢有個碌咁樣喐前喐後？真係有個碌係，我唔記得咗喺國內邊個地方，你 set 咗個範圍，即係佢距離4尺咧，你行埋佢會褪㗎。唔係咁，你都要有個你知大大地方先得嘅。國內啲係啊，好奇好怪啊！緊要呢個。真係個唔係個廳係冇嘢㗎嘛，佢得唔係佢個電視櫃籠電視啫嘛，佢連撚住㗎，會走㗎。嗰啲人係啊，瞓橋底嘅係冇嘢啦，屋企。幾得意啊，幾多戇鳩件事真係即係太陽能抌出嚟電筒一樣咯。你始終都係有啲懷疑，會唔會有個人喺度推撚緊？你都知大陸啲嘢啦，動物園屌你人扮嘅動物，哇喂都唔掂喎，屌有啲扮唔撚到啊，就咁整幅圖喺度嗱睇啦，屌有龜喺度，屌冇錯啊！嗰啲野生樂園啊嘛，屌你！笑撚死人，最好笑又有時有啲咩 AI 嗰啲機械人啊，屌你有冇擺撚明係個人扮，冚家產又話機械人，屌真係笑撚到啊，笑撚到肚痛啊，屌！跟住又咪有啲撚，喂，有啲撚，幾千年有啲撚人，係冇地方，有啲撚人走埋揸鳩又幫佢咁，唔叻都要諗到啊！啱唔啱啊？唔係現失場業㗎嘛，觀眾，現場觀眾叻啲，個個都知係假嘅。唔係啊，喂有着數啊，唔好話佢假啊，揸下先，咦好真喎，整得，屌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有套叫《鐵甲瑪利亞》咧？有葉倩文葉倩文啊，係硬㗎屌，同埋陳寶蓮嗰對會射嘢出嚟，金槍人，有陳寶蓮嘅咩？陳寶金槍蓮人國我產sorry 007，轉咗啲國產嚟，撈國產屌你007，mix 咗係嘛？屌睇得你太多啊！鐵甲無敵瑪利亞係嘛？我想問你。
係啊，鐵金蓮媽係阿葉倩文啊嘛，又係咁撚樣啊，一鳩踎，點解個波係武器嚟㗎嘛？喂，總之我哋諗唔諗到嗰啲戲名啊、K 歌啊，其實要揾阿傑出嚟啲，即唔係刻答撚到出嚟。我覺得你都有翻咁上下喎。屌我一講打水都記得啊屌，聽到佢講長廣泛舞佢都啲啊嘛，好撚悶嘅戲佢都記得㗎，阿傑嗰啲。係好犀利㗎，佢而家都係㗎佢。係啊，影藝中心嗰度睇戲㗎嘛佢啊。喂，咁你呢輪點啊？有時我見我諗住揾嘢做，跟住咪話頭先同你講過啦，你諗住做翻嘢，諗住考個石 Q 牌，呃飯食，點知而家要排隊嘅香港考石 Q 牌，間時唔使，身體點啫？咁咪又排下先咯，晏啲。真係我冇嘢，係漏電嘅啫嘛。而家我好精神啦，可能等間就攰晒噶啦個人。啲食嗰啲藥係咁樣，但係仲有年零食啫嘛。即係啲邏輯咩邏輯？我身體冇嘢，不過漏電啫嘛。咁你個人精神，因為佢話有啲，因為佢控制唔到佢漏電啊嘛。即係有嘢咯，係漏電淨係漏電啫嘛，冇啦，其他好漏冇乜嘢啦。電咪好精神咯。我即係我5月成班朋友，間時尖沙咀班酒友食飯，我食下漏電大起霧啦，要走啦，即係自己知道，因為個人一漏要喳喳冧走係嘛？就要唔係個人一冇精神咧，你個人冇晒，聽都聽唔到人哋講咩咁樣咧，你明唔明嗰種漏電？要冇晒心驅寒啊變咗。係啊，淨係諗住翻屋企啦。哎呀，可能係慣咗喎，但係因為有一排我係一咁樣我就翻屋企啊嘛，但係我嗰日堅持唔翻啦，跟住我仲走咗出面尖沙咀嘉湖飲酒喎，過咗嗰段時間。而家仲有飲酒啊嘛？啊？而家仲有飲酒食煙啊係嘛？冇乜點變啊，我生活習慣哦冇以前咁誇張，屆時日日飲3-4啲啤酒起碼，翻工又飲，收過而家就屋企唔飲咯，出去飲咯，睇波咪飲咯，睇波飲，係啊，喺屋企飲，飲酒咯，睇波呢期飲下紅酒咁樣咯，啤酒就好少飲啊，而家反而膽出街固醇高啊，冇辦法啦，出去熱量高啊，啤酒。突然間唔係想醉啊嘛，即係唔係想灌嗰只啊嘛，又冇得咩，係個個而人咁家係咪樣就冇帶耳筒啊？直接喺部你係電話定電腦啊？電話咯，你電話出啲聲，電話出嘅直接冇帶耳筒啊？你係咪？哦，冇啊，你啲我冇反應咁快，應該都 OK 啊！你個電話即係啲聲收得好好。我收得好啊，驚你哋收得。係啦，OK 啊 OK 啊。我初仲諗住投射落部電視度大啲，但係我諗一諗，唉，費事等間啲勁咧，即係好容易窒啦。放咗落電視，投影咗落電視，原來咁清啊！因為我嗰陣時都講緊幾年前啦，我第一次用 Zoom 睇黑板，我睇唔揾到嘅屌，即係如果我放大咗落個電視度咧，pixel 嘅撚樣啊屌個黑板。嗰個 resolution 低啊，有啲係啊，個解像度唔高啊！我懷疑係個電視問題，又唔關嗰個傳送。係啦，或者你個電話，或者個網速電腦，咯，係咯。哦，我嗰陣時用 Samsung 咯。跟網速嘅都。哇！你講網速咧，我個 WiFi 係10幾年前嘅 WiFi 嚟，我冇撚理過，但係佢又 work 嘅喎。但係有冇加你價？係有冇加你價？好似80幾蚊加到100幾蚊咯。但係網速冇撚加過。冇啊！我嗰陣時轉 plan 係阿豪介紹我轉噶嘛，嗰個中國移動啊，香港係啊100咩到依家咯。係150咩嚟？100咩？而家唔知啊，BB 一陣時叫應該係100咩100啦。但係你睇而家，我相信都唔係話太過 leaking 啦。你哋睇到我呢度都係100咩啫嘛。係咯，你哋兩個就好順滑添。
唔係我最渣應該，我冇咩冇光纖嗰度，我都冇㗎，我你都冇光纖咪嗰邊？冇光纖㗎，係香因為港香港嘅至有嘅。反而係最幸福好多嘅原來。光纖唔係咁 priority 喎，反而喺其他國家係香港係咯，唔掂，係因為大啊嘛，香港亦個香港唔使成本太高用咁多，啊，係你外國你點鋪啊屌！係啊，好太大撚貴啊，啦。啱啱真係。你點鋪啫？唔係咁樣行嘅，應該我估。喂，咁第時啊咩 Elon Musk 嗰啲星網啊，衛星嗰啲，我啲咪仲撚便宜咯，星啦，係咪啊？星鏈咯，係啊，星鏈咪仲便宜啊？勁啊嗰個。星鏈勁啊！你成個網絡斷晒，斷埋電，佢都仲可以獨立到。係啊，大陸咪好撚驚而家。大陸有乜諗住唔驚嘅啫？唔驚就唔使周圍屌啦，周圍嬲啦，啱啱？有冇呢屆時都翻大陸㗎？阿俊聽冇18歲到依家都未翻過去。點分啊？好屆時細個嚇驚咗啦，一路僆仔跟老母上大陸，個個月上到驚啊嘛！即係又係接濟係嘛？孭好多嘢上去嗰啲。都唔係嗰陣時跟老母上去收租個個月，哦，細個啊10歲9歲開始。嗰陣時個世界都唔同，上高嗰時上到深圳，真係無端端走個人着到制服又唔撚攝入去條褲入邊，跟住又開罰單俾你嘅，唔知做乜撚嘢喎，罰係鳩你2係係，蚊。而家都係咁㗎，而家都係咁㗎。跟住嗰時仲有代用券，我記得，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咩叫代用券？我梗係知啦，買乜撚嘢都要去，係買午餐肉都要去啊。友誼商店啊，咪屌，有成日諗數嘅。埋啲，成日諗埋啲形形色色嘅嘢，搞撚到你哋要好撚煩，咁啊跟撚住又點撚樣可以有佢哋又有着數啦，永遠都係咁撚樣。唔係佢而家唔想而家好啲啦，諗都唔撚諗啊！而家諗都唔撚諗嘅，即係唔鋪排嘅，直接而家有直接問你攞，係你睇撚明嘅，你吹又係你自己戇鳩啫。即係而家係咁樣嘅，點你冇辦法㗎，啲佢一路咁去，我覺得幾好睇嘅呢件事。總之你睇不過有時我睇周星會好猛嘅，好睇過周星馳好多。你點編啦？啱啱先？你歷時嗰啲編都冇可能咁樣犀利，菩提老祖都編唔到啦。佢哋都係講真話啫，啲真話都講晒咯，都係嗰幾招。咁啊，總之佢哋嘅意思你唔正，你啲香港人唔正常啊！呢啲正常嘢嚟啊嘛，你哋覺得荒謬咁搞撚錯啊？冇錯，你睇下佢幾犀利啲抗體，因為食晒啲元素表，啲乜嘢都食晒落去，已經個人已經強化到進化到你抌佢嚟都嚟冰鳩佢都唔會死㗎。真嘅屌，日食啲元素表，啱啱啊！我哋最多食新抗美格納嘅啫，佢哋唔係啊嘛，由安氯氰胺開始啊嘛。都唔係嘅，佢拉哋有好緊時幾咁先嚟啊！屌你咁啊，個頭屌28寸電視機咁撚大個我都見過啊！佢哋好多人死咗唔同你講嘅，做咩要佢唔講報嘅？係咯，所以永遠都係報喜不報憂。咁撚平，叫佢唔值錢嘅嘢講嚟把撚嘅，食撚完呢個食撚完呢個杯麵要洗腎啊！哇，咁撚鹹嘅。你嗰個係咩啊？係咪有隻貓 logo 嗰個定係黑椒味啊？黑椒啊！哦，新加坡咩黑椒？好撚辣嘅屌！可能我老婆先倒咗少水啊！哇，鹹撚到，點啊？你有炸打你老婆啊？有炸型啊！邊度夠薑啊？唔係喺你哋面前，梗係好撚兇猛噶啦！屌，一熄機又俾人中啊！三個戶中你係嘛？係你真係聰明，即係尤其是係啦，養家嗰個係地位最低啊，永遠都係。呢個要問阿豪啦。我唔知，我好少有杯麵食。佢仲慘，杯麵都冇得食。杯麵係留翻俾啲細路仔食。屌你唔使你打你邊呢度食杯麵好撚貴㗎。
你好似阿 Ken 咁啊，屌你要打獵㗎街，走落樓下打罐豆豉鯪魚啊！我係 Ken 係以前喎，以前嘅事啫，而家唔使琴啦。日先揾我，所以我頭先想問，喂，真係揾佢出嚟吹水，佢都好，佢琴日應該係想傾偈先揾鳩我啫，屌！哎呀，我傾完先再揾佢啦，冇啊冇啊，冇發言權諗下啦。好得意嘅呢諗阿諗下 Ken，諗下因為佢好多時候都好似醉醉地咁嘅喎，音樂時段。佢咪就係咁樣先同佢傾到偈咯。佢凌晨4點佢個鐘直情揾你咧，唔意思，知佢做乜鳩啊！佢打5次視像俾我，凌晨4點幾喎。先又冇同你講啊？喂，阿俊揾你方唔方便啊？咁跟住有一次我瞓，跟住我有一次佢對我好好瞓咯，佢次次都問我啊，喂，方唔方便傾？哦，OK 啦，你諗住 OK 啊？咁佢有應該對時差啊嘛，我最好，佢唔會問嘅。反而係最好係唔問，佢知道我一定有嘢做啊。佢問你哋嗰啲咧，嗱，阿俊就應該冇嘢做嘅，阿成咧就應該未放工嘅，知你有嘢做嘅，佢有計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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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為佢係啊幾好。佢有喐計。我，佢喐親我咧，我都係第二日先覆佢。喂，呢啲喺度會睇得翻。你真係要講下佢啲壞話，有時真係忍唔住屌柒佢喎。你冇辦法啦，屌！佢打嚟佢係醉撚咗，自己同自己講嘢喎。係啊，好撚恐怖啊，撚鳩你好撚喎，跳通啊！係啊，跟住同你講政治咧，佢又唔撚聽你講喎，佢一輪嘴自己喺度講。佢係可講愛嘅，乜嘢我覺得。喂，呢集係為佢而設啊！呢一集一定要去睇。佢嗰次諗住緊同我講話影俾我睇喎，佢話佢嗰層樓樓下全撚部都地盤嚟喎。咁我話你點啊？跟住話耕田咯。我話真㗎，佢話係啊，我老婆而家耕田咁。跟住我話你有冇打獵啊？佢話佢想啊。我話你唔落魚塘打一罐豆豉鯪魚嘅。豆豉啊，咪去幼稚園打隻木馬啊嘛，屌你！跟住佢而家過呢啲新我老婆，佢煮住自己咪得，指鹿為馬。屌你點劏啊？要用鋸喎，屌你！呢個佢係自己啊，屌！木馬要鋸啊，屌！佢劏，呢集佢唔好俾佢睇啦，呢集係咁唔怕攞嚿嚟講。佢唔係啊，佢份人好開揚啊，唔怕㗎，真係唔怕，你俾佢睇咯。朋友唔屌會鬧佢懷念聽日都唔嘅。撚記得，唔係坦蕩蕩，屌你！佢好舒服啊，我覺得佢真係。喂，佢係可能最撚坦蕩蕩咁撚多個屌，我哋反而係戇鳩鳩嘅呢啲叫做。屌冇錯啊，我哋長戚戚咯，屌長戚佢就坦蕩蕩啦，啱唔啱先？ OK 係鳩戚戚嘅，嘅，鳩戚戚。所以佢開心過從來我哋。都開心，係啊，佢開心亦都有個開心，唔係大各有各開心，精彩嘅，佢精彩過我哋嘅。大上大落添啦，聽聞。喂，有冇揾帥哥啊？阿俊，我就佢有冇絕對揾你啊？佢有冇揾你啊？我明揾過，不過係上年嘅事，都成年嘅啦，就有食飯咯，喺鳳凰村食完飯，跟住又俾阿明激撚走嘅咯。係咩？阿明好少激人走嘅喎。唔係啊，跟住我哋上撚我老漢帥哥阿明食飯，食完飯上阿明到例牌噶啦，上到阿明度，跟住我話走啦，跟住阿明捉撚住我話走咩啊，飲多半先啦。跟住我開罐啤酒，跟住阿帥哥坐喺度，跟住阿明無端同佢講：阿帥哥冇嘢啊，你走先啦。帥哥咪着咯，屌你！喂，阿老漢都有 keep 住嗰句説話，你飲撚飽佢啦。咪又好難唔怪帥哥猛嘅嗰一刻。你飲撚飽佢啦。哇！嗰段錄到真係好嘢啊！唔係佢就係 WhatsApp 啊嘛，喺 WhatsApp 嗰度講噶嘛，佢係唔知你哋嗰次揾佢出嚟飲嘢，放咗飛機定唔知乜鳩嘢？咁你都要冇理由咁多個都咁齊心放鳩去飛機㗎，可能約緊錯日子係嘛？
唔係佢自己好似冇啊睇錯地方啊！你自己睇緊錯地翻方。去咗新蒲崗，係咪啊？嗰啲啊又係好撚中意去新蒲崗有啊！嗌佢嘅，我唔知睇錯時間咁你知 location。有時老漢又玩嘢，你去錯地方咪啱咯？又話俾你聽隔離啊，行前少少啊咁嗰啲咧，可能玩到傻撚其實嘅。嗰件事 exactly 咪好似嗰個大陸人去馬來西亞，點解唔掛中國國旗一樣咯？咪係咯，人哋世界盃啊嘛，你飲撚爆佢，屌錯咗，哇！嗰下陸軍嚟喎，你聽到？老軍即係嗰個錄音，佢都好少咁撚嬲喎。我聽嗰段錄音，阿瑞哥，好少見到佢攞一沓龍虎門，大約100零200本抌夠。我咁嘅力水啊！我咁嘅力水，攞閃接管住嘅，紮住好撚大沓龍虎門嘅，嗰黑仔吠佢隻狗吠啊！佢舉咧龍一嘢窩鳩同埋你要留意阿瑞哥講嘢咧，係唔會講晒成句嘢，要你意會噶嘛。屌咩？跟住好撚多臭閪啊！有啲愣完尾佢冇講晒出嚟，屌咩？咁嗰啲啊？屆時你形容得佢好啊，好似浸撚咗落水咯，嗰個係跟住水都得完整完，下跟住講完噶啦，係啊下咁啊，佢就以為你明噶啦下跟住講瑞哥好撚完撚正啊！成日明話，屌阿豪撚咗好撚識玩噶，成日霸撚住嚟玩，都有夠鐘啊咁撚快。差唔多。誒，你睇到啊？咁勁嘅？冇啊！我見你咁嘅眼神，應該都係夠鐘嘅眼神。9分幾係咪40分鐘一個場？30分鐘到噶啦，我估？30分鐘最多俾錢37，我見過。俾錢好似無限嘅，佢唔係就係成日叫我俾錢咯。佢唔係有嗰個試用版嘅？我哋試用上次版咯，唔係佢總言之，你錄製或者傾嘅時候，你想長啲嘅時間就要俾錢。哦，咁停咗再撳係翻咁咯。要等唔知10分鐘，上次係咁咯。係啦，就可以繼續再游翻咯。咁如果轉 host 先，係咪跟主持人？係噶，即刻好似應該轉 host 即刻都得啦，係咪？我唔知，未試過，因為如果可能你即係轉下料嘅時候，我唔知得唔得，因為你都係參與其中啊嘛。因為你都用過，佢 IP 一齊用緊噶嘛。咁撚咩啊？咁撚咁其實一陣可以試下嘅，買下料試下咯。我唔需要嘅就攞撚咗電話，唔緊要，唔使而家攞撚咗電腦係咪電話？cut 咗線先啦。再唔係天然 cut 先，再唔係 WhatsApp。但我冇記錯，我幾年前上堂好似係30分鐘定40分鐘喎。嗰陣時好似40分鐘。就話40幾分鐘嘅，好似係嘛？好似係。喂 ，WhatsApp 有冇得刪？冇得錄 WhatsApp 可唔可以？阿 Tony 話冇得錄，冇得錄啊，錄唔到聲。冇聲啊！冇聲啊！俾你錄咁得意？係啊，佢特登㗎。哦，就係唔俾你用。如果唔係 Zoom 冇得揾錢。係啊，所以即係等於 YouTube 你要買冇廣告嘅咯，佢俾你聽啊。係啊，佢俾你睇。不過其實呢啲廣告啲公司 IDD 咁都係啦，而家有人打 IDD。Long distance call 你邊度嚟？而家咁撚方便。係咯，點全部都 WhatsApp 啊、微信啊、QQ 啊嗰啲啊。QQ 都冇人用啊，會唔會咧？冇，唔知有陣時我翻工咪會用咯，同啲國內同事。QQ 都轉晒去咩啦，係嘛？啲大陸嗰啲人唔知啊，又唔知。用最多係你上唔到大陸嘢，WeChat 我都開唔翻。唔知咁多添嘛，豪話夠你偷睇國家機密啊！屌你，我會教我，但係我慢㗎喎。唔知你屌你慢嘅你都乜？冇錯啊！屌你唔識字啊！話人偷42張經啊！屌你，偷42張經做乜撚嘢？奇撚怪。阿俊有冇睇之前嗰啲啊？
睇唔到喎，吓，你睇唔到？可能係啊，我撳唔到，不過我費事問你哋啫嘛。唔係啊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知會唔會其他人都睇唔到？但我睇到咯。你喺邊？你 WhatsApp 入面會跳唔去邊啊？係喺 YouTube 嗰度睇。咪你 WhatsApp 撳完咪跳翻去 YouTube 咯，一佢就樣嘅啫。冇咗咯。跟住咩啊？即係佢咁條 link 跳咗落去 YouTube 啊嘛，你哋都係係咁啊。啦，跟住你咪條片都咁撳先，係啊，定係開頭試過撳？冇啊，你問阿明睇唔睇到咪知咯。我又冇問喎，我都好耐冇見條衰仔添。我問啫，又唔使見嘅，打電話問咪得咯。冇嘅，我同佢一定要見啊，O 一定 K 要 O 飲 K 酒。 O K O K。上個月佢嗌我上佢個上唔知邊個 friend 屋企食飯住足月，啊，喂人哋屋企唔好啦，我又唔識佢，即係冇理由阿豪你嗌我上你屋企食飯，跟住我又帶個 friend 上嚟，你唔識噶嘛，又煙又酒嗰啲添，仲要啱嘛？都係一個嘅。冇問題嘅，唔好帶一班啊得。唉，唔同啦，跟住仲要主人家埋單。我點知你帶個咩人上嚟啊嘛？把鳩你啲信，你話唔係你話帶人啊，梗係唔好啦，屌！我最撚憎呢啲添啊！我最撚憎呢啲。我屆時喺尖沙咀賣啤酒咧，我聽過啊，即係2年前嘅事啊。我聽過有個女仔話帶個女仔朋友上佢屋企，喺尖沙咀識嘅，咁啊諗住飲酒興嘅。佢啊真係偷撚咗佢封信，佢話好撚古怪㗎而家。偷信咁得意咧？唔知喎，你做乜撚嘢？可能搞鳩係咪啲係咪攞佢地址，跟住冒認個地址嗰啲嘢？你上得去咪知地址啦，仲攞？唔係因為住址證明啊嘛。係啊，佢嗰封信係咩信？信先？銀行信嚟㗎？唔知喎，冇問喎。銀行啊，唔係喎，水電啊，一定承認噶啦，係嘛？水電或者乜鬼嘢？我又冇問咯，不過有啲咁嘅情況都幾得意咯。屌你！冇啦，冇撚偷撚晒啲姨媽巾咪算好咯。仲有好似一個女仔，你喺尖沙咀飲完酒，仲要係啱啱識嘅另一個女仔喺我度兩個飲完酒啊，翻屋企再飲過，咁佢話見人哋係女仔咁帶埋佢上去飲，唔撚識唔幾好啊！撚成啊！第一日識係嘛？第一晚識，仲要喺飲酒嘅地方識喎。我哋保守啫，係咯，係啊，你哋又冇有冇問題啊？你哋覺得冇乜嘢，冇乜嘢，有冇問題啊？你哋覺得咁樣屌佢又冇賓州，咪帶上去咯。可能嬲冇啊？有啊，好啦。我有或棍啊，上者佢中邊意咧，或者中意我啊？上面有棍一齊插啊，一支兩用。點啊？成咁你近況如何啊？差唔多啦，做下嘢病下，做下嘢病下啦咁啊。但係點解咁夜嘅開工開到？冇啊，今日係好啦，戇鳩啊，成日都係咁噶啲嘢就，我就睇咗話啲 Uber 好撚得意啊，我哋呢度就話你做滿50單嘢就醒多50,000蚊俾你嗰啲咁嘅閪嘢啦。咁我喺度睇，咦，星期一至星期五，屌大把時間啦。跟住揸揸下，我又多手又撳一撳，星期五朝頭早4點，我撲你個街，一星期四啦，邊有星期五啊？屌，一焗鳩你要做撚埋佢，所以咪做鳩埋啦。屌冇撚蝕俾佢啊，5兜嘢啊，食個早餐啊，大佬好撚你知佢貴啊！每個禮拜計，每唔係個禮拜做佢一時時推出嘅，唔係成日推出，唔係個個禮拜推出。咁佢呢啲睇乜撚到嘢路 Uber 上？阿女方坐 Uber 鬥屌啊，同個司機。係啊，好似我未睇啊，但係我整低咗。好似唔知而家我好撚無聊啊，而家成日睇埋呢啲咁嘅嘢。喂，但係阿女方係出撚咗名都好撚撲街嘅。冇嘅，冇誰是誰非啦。而家播啲唔播啲，有頭冇頭冇尾嘅。我咁係，等住嗰陣時，許志安嗰單嘢咁，我覺得佢好撚正經噶啦，已經
喂，屌你換着我有條女咁樣擒鳩我，仲會縮啊？屌縮乜鳩啊？黐撚線！高啊，點我會老婆喺度，我縮啊？哋咁講啊！屌真係，係咪啊？哎呀，佢已經算好係正經啦，喺度避又成，屌哎喵喵！咩咩咩冇瞓醒？喂，要攞有臭噶，咩事啊？呢隻係哥定阿妹啊？哥啊有兩隻啊？係啊，哦，夠夠啊！係咪聽緊佢忌廉哥叫，好多人嗰啲咁嘅講顏色啊？忌廉哥咁嘅顏色。黃貓，普通黃貓。我而我家中意貓聽佢講，多過狗喎，我而家不過又係唔養得。你唔係養一隻我狗咩？冇啊，我隻唔係我嘅，我個包係咩？租公啊，之前係。